大水坑咯。對。嗱呢度去啊，有個標誌咁啦，去啊。前面呢條橋過嘅，右手邊呢條橋啊。今日曬喎。個水道咁嘅咪係咯。通去邊嘅咧？如果個隧道真係唔知。哇！上面啲芒草。好多工程都有人開工。星期日其實真係少啲嘅，但都有嘅啫，都有。哦，但係呢個真係唔知通去邊嘅喎。係啊，梅子林村係。即係另外一邊就可以上山又係。但係呢個呢兩條路都得，呢條都得。呢條我記得係有嗰啲，唔係呢個係有跟住就呢度過咯。冇啦，都冇嘢啦，而家呢度。之前有一次咧行山就呢度落嚟啦，我唔記得邊度落啦。係啊，行翻呢度啦。因為有時你唔知呢個特別多香港多嘅。呢個位置。哦，茅坪係啊，呢度之前我都落過嚟。呢度好行啊，呢度。因為呢度好多古道啊，所以佢一行咗去嗰個咩黃竹山咁啊，真係。咁啊，仆街！哇！即叫炒樓群組啊，話咧，其實當時一諗咧，可以炒到2萬蚊尺嘅。嗰陣時講。咁我哋有咪索咗啊？佢話因為夾錢一齊炒去補翻師奶團。cancel。哦 ，cancel 啊！可能夾埋籌期一齊炒嗰度嘅酒。咁犀利！即係好似而家買咩嘛？西沙邊度？坤咯，你要坤到大人咪得。你要做好個勢先得噶嘛。做好個勢坤大人先。係呢間荒廢屋。上次同阿輝嗰次咪係經過啲唔係喎，另一邊嚟嘅，唔係呢度。好多舊嘅村。呢度其實都多喎，呢度唔知點解。哦，呢度啊，係嗰個轉駁位啊。睇下先，係咪咧？我睇下先。㗎，有人住嘅呢度。前面唔係呢個分叉位，前面先有個分叉位。哦，呢度呢個細分，呢個唔係叫分叉位。係啊，呢個唔係。呢度就即係嚟到就相對平緩啲咯。哇！呢個就可能今日翻咯嚇，呢個樓市呢啲好多喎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度做人住㗎嘛？呢啲係嗰啲即係自祠堂嚟。不過其他啲都冇。嗱，祠堂啊，樓市。呢個輝。哇！喐咗一聲。係咯。啱啱我仲諗住唔喐，但係踩落去，後尾所以小心啲。喺前面就係嗰個分岔位啦。之前咧，黃竹山村我同佢講話嗰條路
好啦，騎呢就係喺呢度。應該係我睇下。好似行咗1/3啦，後尾覺得唔對路啊，就退翻出嚟。因為我覺得應該唔夠時間。呢度啊，轉右呢度有條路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個人喺度捉咩啊？唔知啊。係咯，我就話諗起嗰度。係啊，上邊咧嗰個石林咧，附近都有個呢啲廟宗祠堂嘅喎，跟住有間屋嘅喎，整得好靚嘅喎。啲人可能咧西貢出嚟就行呢條路，係啊，開始平緩啲，前啲就係茅湖，唔係茅湖，茅坪。成日講茅湖，跟住呢個唔知會唔會喐。呢仲有一條樓梯。上面就係茅坪，跟住仲要上少少樓梯。一諗緊我個仔嘅生活咧，我舊細個係咪咁啊？細個又係咁，又係咁糜爛。即係有時每日派喺大個咗諗嘅嘢，派喺細路。細個又係啲咁荒淫無道嘅生活。有 internet 跟上咯。係啦。不過睇下有冇自製能力嘅啫。唔知。可以上多兩次，上一定要。咁我哋24小時咁應該到茅坪㗎啦，呢度休息下啦。呢個世代又唔同咗，冇見到我就先。咦？有即係由淺入深啊嘛。嚇？如果連我呢咁嘅年紀學到就真係好成功。哇！咩事啊？屋企嚟嘅呢個自己。即係有兩個包咁擠喺度。你啱喺嗰邊過嚟，係太誇張啦！好似行緊3000米嗰啲山。跟亞爾卑斯山。係。珠穆朗瑪峰。一樣嘅配套。呢度開始乾爽啲啦。啲人喺 Facebook 寫話，有太陽。而家搭地鐵咧，好似翻深圳咁。哦，差唔多啦。所以我覺得 OK 啊，我就諗住慢慢步玩下幾嚿水。不過我就諗住去翻嗰個鋪頭買就好啲咯。我哋好勁第4段，因為我哋應該咧喺打些油拗休息，跟住再前啲可以落翻小瀝源、花心坑。簡單。係啊，行下咪休息下咯。睇我哋而家進入咗一個森林，唔知啊，呢個我都唔知，唔知。牛屎化咗。冇啦，咁多牛屎嘅你阿媽。
唔知喎，見樹林都係有喎，真係唔知點解喎。啲碎石，唔知。所以咧，其實你如果你平日有機會咧，你可以試下嗰個山澗，真係唔錯嘅。呢個係打寫油，唔知有冇？哦，呢度都冇，得呢個位可以，得個牌嘅。唉，呢個咪可以上去咩咯？少少先啦，揾個冇咁曬地方休息下先。基維爾咪我飛鵝山嗰邊咯。喺呢度冇咁曬地方休息下先。打唔到啦。所以我冇諗到打，如果打就唔行呢度。但係行到幾上咧，已經頭先嗰度已經行緊。因為佢側邊嗰度你都要行一段嘅，同埋嗰度都有少少崎嶇嘅，唔係你而家行呢啲路咁樣嘅。即係我只不過頂下呢度咧，呢個可以上去黃牛山。對路面嘅感覺細。哦，咁正常，因為你保護啊嘛。係保護，唔知有啲似工鞋咯，覺得。工鞋對於啲路面感覺。所以你可以赤腳咯，咁你就可以完全感覺到條。咩風章咪講埋一個着衫嗰個。誒，呢啲唔關事，危險有時佢未必裝嘅唔一定危險。係啊，好。呢個我記得之前好似都唔覺眼嘅，不是但。啱啱就諗住揾個地方，唉，飲啖水，點知一直都冇，唉，而家嚟到呢度差唔多到石崖背啦，石崖背先休息啦。闊啲啦，咁就出返去嗰個小瀝源，係呢個可以揾個地方休息下啦。而家麥徑再轉去行落花心坑。市長，呢度落，因為呢度上咧，呢度咧就黃牛山上牛山就行呢度嘅。呢度我冇行過，呢度我冇行過。呢度我知啦，有燈。哇！爭啲仆咗喺度。好啦，啱啱就喺呢度落啦。呢度有燈，右邊係黃牛山、水牛山。不過唔記得前面仲有一條路，我唔記得邊度好行啲啦，因為好耐冇上啦。雖然我上過幾次，
係呢度啦，舒服好多噶啦，正規路噶啦。係掕咗山嚟。哦，咁啊算啦，睇到㗎啦。咁啊算啦，行上邊都幾步啫。唔係搭晒繩嘅呢度，咁都一定好耐冇嚟呢度，唔好再上啦。梗唔上啦。我見地圖都改咗啊，係啊，但係好短嘅，一住佢仔嘅啫。呢度冧。哦，得啦，前面有得行得啦。咁犀利，之前行都冇喎。本來就可能呢度係係咯。呢度都冧咗咯。真係。呢度落，呢度落，幾落啦？前面咯，前面人都俾一條路你啦。呢度啊嘛，呢度繼續落，轉左。係啊。我呢個真係可能好耐啦，因為凍晒牌喺度。係咯，凍晒牌喺度喎，你真係。我真係太耐冇嚟，所以。出嚟做嘢都冇嘢做，其實都幾氣餒。喺下邊有啲晨運人士，哇！開始有啲風喺呢度，舒服。係咯，啱啱。石牙山有石牙過嚟。係啊，石牙山呢度轉翻衝翻石屎路啦。今日就落去就係小瀝源，花心坑。呢邊咧，雖然我今日冇去，但係都打個卡先。唔係喎，呢條路落好似咩啊？一樣嘅，佢幾條路都得嘅。呢就係花心坑啦。嚟到花心坑啦。